劉德華先生曾經講過啊，想知一個人嘅人品好唔好，睇佢牌品啊，啱嘅。咁如果想睇佢有冇愛心，唔使諗啊，一定睇佢對小動物嘅反應啊。嗱，今集嘅嘉賓啊，佢哋可以話係愛心爆棚滿到瀉，佢哋就係 Dino 同埋佢嘅太太 Lancy 啦。喺呢一個畫面咧，我覺得簡直係叫做相當之溫馨嘅，直到好似翻屋企嘅感覺。因為咧有阿 Dino 啦，阿嫂點稱呼啊 ？Nancy 同埋你兩個嘅，你會唔會稱之為仔仔女女咁樣？唔會，叫做英文 buddy 嘅意思即係一個拍檔咁。係啊，兄弟啊。係啊，我哋住埋一齊嘅，即係 roommate 咁樣嘅。可唔可以介紹下點稱呼？呢個叫 Mr. Brown， 男嘅，好明顯男啦。跟住呢個女嘅就叫做 Miss Piggy。通常咧嗱，好多啲即係主人咧，即係話齋啊，見到啲寵物啦，好仔仔啊，好女女咁樣啊，但係點解會當佢哋 buddy，唔係當嗰啲即係好似？因為初一直我都覺得狗係陌生嘅喺我即係生活裏面，咁所以我第一次接觸佢，即係歡迎佢嚟我屋企咧，係當佢一個朋友，我歡迎你同我一齊住。因為當你係覺得佢係你個朋友咧，你係會對佢個態度咧係會客氣啲啊。咁你幾歲先而家係？而家佢係5歲，咁啊 Piggy 係4歲。OK， 係因為幫佢揾個伴，所以約埋 Piggy。唔係唔關事嘅。咁咧有一次咧，就我太太同阿 Brown 喺度行街，即係其實我哋行山附近咁樣嘅。咁就有一次阿 Brown 咧就上山咁樣，無啦啦有條石級仔咁樣就要喺海上山嘅。咁佢就跟佢上山咧，行到咁上下就遇到啲掃山嗰啲阿姐啊阿叔咁樣。佢哋好人。係啦，咁佢哋話：我成日見到你行同隻狗行。你係咪中意狗㗎？因為咧呢度有一紮嗰啲狗仔咧係啱啱出世，今年係啊即係今年冬天會好凍，我驚佢哋係過唔到嘅，所以佢就揾咗另外一個養開狗嘅人咧，就上去救翻啲原本5、6隻咁樣係啦，咁救翻5隻咯。咁佢係其中一個，其餘嗰4隻咧就揾到屋，佢係一直好似睇中咗佢係咪？唔係，佢都有解釋過，你解釋係咪？因為佢同佢性格有關。佢性格佢係一個生狗，好野狗嚟嘅，唔係人人都可以接受到佢個脾氣嘅。其實佢都有咬過幾次嘅。咬過你仲養佢？咁有好多人就會即刻唔要佢哋，但係唔係咁樣放棄噶嘛。即係佢可能佢唔明白啫，因為佢係生狗嚟嘅。咁當然就唔可以習慣到我哋嘅生活，咁係真嘅。所以我好驚一啲人唔識得養或者冇嗰種愛心咧，會唔要佢咯。一係離棄係啊，好容易係。生狗你哋可以咧，即係同佢能夠由相處到變相處到啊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哋都有個小朋友啊，即係狗同小朋友相處又點咧？都幾離氣喎，其實呢啲嘢真係。講真，雖然佢係養開狗，但係我初都有少少驚嘅。有上網 research 過睇下啲人點樣可能狗同 BB 點樣相處嗰啲嘢。但係我結果係點樣？我哋就同佢哋講咯。阿 Nancy 而家大咗肚啦，有個 BB 仔喺度啦。咁到時佢出世之後咧，你哋係好似哥哥咁樣，即係好似大朋友咁樣，係你都要照顧下佢嘅。嗰一日我仲記得咧，我係要離開屋企嘅，我要做嘢嘅，出 trip 咁樣嘅。咁我就同佢哋兩個講，我而家要離開屋企啦，你哋咧而家要照顧 Nancy 睇住佢，因為佢大肚，話你要照顧佢。咁我講完呢句説話咧，我就去咗廁所。翻出嚟咧，跟住個間房我見佢哋兩個好似守護神咁樣，係啊，Nancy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就知道佢明白我講乜嘢。狗就好合作啦，咁個仔咧合唔合作先？對你好唔好？哇！佢開始識掉嘢啊，開始識揸住啲嘢咧，就攞佢哋做好似做目標咁樣，即係咪啲嘢落去度。有次試過揸住阿 Brown 背脊個毛，拉起佢自己起，即係當自己嗰啲凳咁啊！其實阿 Brown 係。但係冇咬佢，冇反應嘅，即係佢都知道小朋友係咁樣嘅。跟住咧，第二件事最弊係一次咧，我自己同我啲狗玩咧，係會中意玩嗰啲即係嗰啲功夫咁樣。好溫柔嘅。係，但係我真係唔會打落去噶嘛，即係哇抓住佢冇嘢噶嘛。咁我仔唔知道我做緊乜嘢，以為我喺度打緊佢哋，但係好開心打得。咁佢就開始打又踢，跟住搞乜嘢？我哋咪發覺係我衰咗咯。最後咧，佢就我哋就要用一個方法咧，係叫做罰企咯。咁佢每次打一係動靜係想向個狗，即係想踢但係踢唔中都要罰。咁佢罰企，咁罰到咁上下咧，
佢思維佢想打隻狗咧，佢自己走埋，我哋走埋去個角落頭，係啊，跟住自己行翻去角落頭企咗喺度。即係自首啊！自首對唔住我做錯咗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，老實啦，咧即係狗咧，你剛才都話啦，佢好多表情動作咧，即係你未必理解噶嘛。所以今次我哋揾個動物傳心師咧，幫你解下疑難咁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交俾你啦。所謂傳心術係指所有動物與生俱來嘅共同語言，亦可以話係心靈感應。只要頻道正確，就可以利用腦電波同動物溝通㗎啦。而動物傳心師所收到嘅信息，可以係圖畫、聲音、味覺、感覺，又或者係思想。動物傳心師想要同動物溝通，唔使見到動物本身㗎，只要透過一張可以見到動物眼睛相就得㗎啦。Charmaine 係香港少數嘅動物傳心師，曾經同無數動物做過心靈溝通，聽過佢哋嘅心底話、投訴，甚至係最後嘅遺言。咁你有兩隻狗，你想問邊隻狗嘅問題多啲咧？我諗問下 Piggy 啊，因為 Piggy 本身有啲嘢我哋仲未冇了解咯。例如行街即係都好依然好驚行出街嘅，因為因為我哋都養咗咁多年咧，日日都行街嘅，佢依然都係未適應到嘅。呢個一個啦。第二樣嘢係中意玩啲咩啦？呢個基本啦。最開心去邊度啊？咁樣屋企開唔開心？開唔開心同我哋一齊係啊！仲有啲咩我哋？或者佢有啲咩要求咧？都好嘅，睇下有啲咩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問下你咯，Charmaine。Piggy 同我講咧，佢好想去一個大草地嗰度玩啊，去嗰度跑，因為咧佢見到人哋咧同啲狗狗喺度玩彈波波啊，越彈得高越好，佢都希望咧同 Dino 去再玩波波㗎。謎底終於解開啦！中意玩啲乜？好中意草地係咪先？中意草地係，因為其實我哋都盡量一個禮拜一次咧，都會去一個 Cyberport 有快啲係數碼港嗰個大草原。係啦，大草原咁或者嗰度行山啊，係啊，但係總之佢有得跑咧，佢係最開心嘅。但係佢中意喺草地上玩波，你又睇唔睇得出咧？其實唔知點解我兩隻狗咧係去到出邊咧係唔係真係想玩呢啲嘢嘅，佢反而中意同第啲狗玩啊咁嘅嘢。但係我都留意過佢一兩次咧，都會望住啲主人同埋佢啲狗喺度掉波。Piggy 同我講咧，佢之前嘅生活咧，其實係好大分別㗎。之前咧係戶外啦，同埋之前佢嘅記憶咧，就係聞到好大陣車油氣味啊。咁同埋以前係成日俾人鎖住嘅，而家就唔會啦。佢咁驚人咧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曾經俾人踢過啦。咁而狗咧，如果係有唔好嘅回憶之後，佢就會對其他人咧新嘅生活亦都會特別警惕㗎。但係佢話佢以前成日聞到啲汽油味，咁你呢個咧就好咩喎？因為嗰陣時我哋講咗就係 Nancy 揾佢個地方咧，即係揾到佢咧，其實係一個石油站隔離上面。係啊，個 entrance 其實有個 gas station，咁佢就上去上面就係我揾到佢個地方咯。嗱，你話佢即係你好有少少猶豫或者質疑點解咁驚人？阿 Charmaine 就話佢以前俾人踢。係，咁呢個好難講嘅，即係如果係當然係我哋識佢之前啦，因為我哋養佢係仲係好細。因為通常你會發現咧即係養開狗嗰啲人咧，狗仔咧係唔驚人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佢係咁驚。特別驚。咁即係好明顯咧，人係對過佢好差嘅。咁呢個咁都係有啲我覺得係有啲我覺得啱可能。Piggy 就同我講話，發現咗屋企咧有陣古怪嘅味啊，而嗰陣古怪嘅味，相信咧只有動物先至聞到。而呢陣味咧，我推斷應該係香港天氣潮濕嘅味道啊。而咧佢仲話要同個寵主講，記得叫佢開窗吹下喎。但係屋企嗰陣木味，想開多啲窗通下風，呢個又係點樣咧？呢個唔知，因為或者係嗰個地方，我哋住嘅地方，或者係新裝修咧，或者仲係有嗰啲裝修嗰啲味都唔定。因為我初入去，因為我哋都係最近搬入去嘅，都係聞到有陣味，又唔知點形容。唔知咩味係係啦，形容唔到。揾唔到。咁或者佢都係覺得有啲奇怪。靈敏啲。係啊，但係我哋而家夏天就開住冷氣都應該冇啩。但係狗或者佢都係聞到嘅。當然聞到啦。但係你屋企有冇？呢個要同業主講。有冇對流風啊？你哋？有啊，我哋喺山邊，所以一開窗就其實前面對後前後對流，簡直係人間樂土嚟㗎喎。
Piggy 仲同我講啊，佢咧係好中意匿埋自己瞓覺啦，因為佢要好好保護自己喎。呢個原因我第一次聽啊。其實佢話咧唔想呢個生命咁短啦，因為佢好中意呢個屋企啊，所以佢要好好保護自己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 Piggy 咧係一隻比較自我保護嘅狗仔啦，同埋佢都好懂得感恩嘅，因為佢會識得比較之前嘅生活咧係比較差少少啦，而收養之後咧佢係得到好多愛喺屋企，咁相信佢會繼續落嚟咧，亦都會得到 Dino 同屋企嘅愛。有一樣嘢好感動嘅就係佢好中意喺屋企咧，即係休息多啲，係即係希望自己長命百歲，因為佢好中意個家。係啊，你聽到咩講？我梗係好開心啦，即係因為只係佢啊，係啊，只係佢，因為佢所有態度咧，佢最中意屋企嘅，係啦，同埋俾我哋睇，即係一翻到即係我哋出街咧，佢好驚青嘅，有少少緊張嘅，佢個人係唔同晒。好多人認住佢係一係緊張，一係怕嘅，其實翻到屋企咧係最溫柔。最會埋嚟頂我哋、錫我哋，好中意俾我哋攬，佢中意同我哋玩咁樣係，所以佢好愛我哋嘅。佢翻到屋企好似啲人踢晒鞋咁，即係衝去個床度瞓。哦，即係佢一翻去真係會用執起手去 hea 㗎。係啦，唔同性格。中意邊度 hea 到邊個 corner hea 咯。佢有張床仔嘅，佢最中意張床仔係啊。OK， 我諗係時候你要理翻佢，佢而家俾啲樣你睇喎。點樣氹翻佢咧而家？冇嘢，嗌佢啦。要 Brown？Who's the Brown Steve？ 真係好神奇，你乖啊！你真係好乖嘅，你都乖，你都乖。而家好似咧同小朋友講嘢呷醋啊佢。要平衡下，你又乖，啊你又得意，啊你又可愛，你又 cute 啊 OK， 多謝晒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嘢，好嘢。好啦，生多個啦，生多個。OK。Andy BB， 你中意唱咩歌啊？海闊天空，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冷雨的心窩飄遠方。小明左右左，再嚟個隻勾拳，衰狗，你知嘅未？你隻衰貓咁得戚，當我一下就打贏你，我未出手啫。係咩？睇掂，再嚟。對唔住我頭紅，